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就想分享下咧做呢個聖誕圈嘅喎。咁呢個聖誕圈你見到啦，咁又有花啦，又有豬仔啦。咁我之前做個 version 咧就冇嘅。咁我今次教呢個咧就會有呢個豬仔喺上面嘅。咁我覺得咧就會豐富啲啦，咁同埋個聖誕氣氛會更加好啲啦。咁好啊，一齊睇下點整啊！咁先做呢一個聖誕圈咧，首先要做好多裝飾物先嘅。咁睇下呢一個咧就係一啲嘅草啦。咁呢啲草咧就係之前都做花仔有教嘅。咁而顏色方面亦都係你可以自行配搭啦。咁我今次有用咗啡色同埋綠色，咁同埋一啲嘅金銀色咧去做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啲嘅花仔，呢啲紅花仔。咁呢啲紅花仔咧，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嘅。咁仲有咧一啲嘅豬仔嘅。咁呢一啲嘅豬仔咧，係一啲6mm嘅豬仔嚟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做咗嗰個豬仔先。咁個豬仔我需要咧就係有一條嘅魚絲啦，咁或者牙線啦，或者有一啲針線啦，就將嗰個橡筋咧首先穿咗落去先，係啦，就係咁樣穿咗落去先。咁跟住然後咧，跟住又攞起粒珠啦，就將嗰個線咧就穿過嗰個珠，兩條線穿晒過去。咁跟住然後一拉，就係將個橡筋穿咗喺嗰個豬嘅中間咧，咁就 O K 噶啦。咁做呢一啲嘅豬仔咧，你就要預大概有8粒到啦。咁咩顏色你自己都可以話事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做呢啲草噶咯喎。咁其實啲草咧之前都教過，咁但係咧今次我哋都可以再講多一次點做啊。咁首先我哋就揾咗兩個嘅葉嘅顏色，同埋一個中間即係做個圈嘅顏色先啦。咁首先我今次就會用金銀啦。咁你要嘅道具咧或者工具咧就係要2支嘅鈎針。咁就將兩邊咧扣咗上去個鈎嗰度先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就逆時針，係啦，逆時針咁樣咧就轉佢嚇，擰大概12下到啦，10至12下啦。咁即係你見到兩個都好平嘅時候，你就將佢扣埋一齊，係啦，即係咁跟住然後就將佢咧係呢個唔好逆時針啊嚇，係啦，係咁樣順時針咁樣去擰，咁樣擰佢之後咧個紋就會出咗啊！你逆時針嘅話，你一擰咧，其實你會見到咧佢會散嘅，佢出唔到呢個紋嘅。咁好啦，咁你跟住將佢擺喺一邊，即係擺喺佢勾嘅一面先啦。然後我哋又拎起第二個顏色嘅圈啦，今次就銀色啦。咁又係逆時針咁樣咧，將佢擰大概10到12下，咁令到佢你見到全條咧都好平均嘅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咧就可以好似頭先咁樣揾隻手指頂住佢啦。揾隻手指頂住佢咧，就將嗰個勾咧，就將佢兩邊咁樣扣埋一齊，係啦，將佢扣埋一齊。咁就如果實得滯或者鬆得滯嘅話，你呢個時候仲可以喐嘅，冇問題嘅。咁跟住亦都係啦，咁你就順時針，係啦，順時針咁樣，唔好逆時針啊，順時針咁樣去擰。擰咗之後，你見到呢個紋出咗嚟之後咧，亦都係將佢咧擺埋佢褪上去先。褪咗上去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咧就要將翻咧嗰個綠色嘅，即係擺樹葉嗰個顏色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咧褪過去，係咁即係將佢咁樣掹過去，穿過嗰個綠色，咁樣就 O K 噶啦，係啦，將佢兩個都褪晒過去先。咁褪咗之後咧，就打個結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將佢打個裂。咁其實咧呢一個樹葉形咧就已經做好噶啦。咁亦都係一樣，要大概做8條到啦。咁跟住然後咧你就可以開始再做埋花噶啦。咁因為今次嘅裝飾品係嘅比較多嘅，咁顏色配搭你可以自己去選擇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做花噶咯喎。咁花我哋需要一個黃色啦、3個紅色啦，同埋2條綠色嘅橡筋去做嘅。咁其實之前亦都教過點樣做噶啦。咁我亦都會 post 翻咧原創者 Yan Journey 嘅一條 link 喺下邊。咁你亦都可以喺 info bar 嗰度睇翻啦。咁其實我係呢一個咧係跟佢咁樣做嘅啫。做呢個咧就需要咧一個 Monster Tail 去做呢個花仔嘅。咁我哋首先點做咧？我哋就將一條黃色嘅橡筋啦，就擺落去 Monster Tail 嗰度，咁就擺喺佢5條柱嗰度啦。咁嗰個形狀咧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做呢個花仔之前都講過噶啦，最好咧你就要柔順翻嗰條橡筋先，即係令到佢唔好扭埋一齊啦。咁因為如果扭咗咧就會唔靚噶啦。咁油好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咧將佢打圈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咁樣將佢打一個圈先，係啦。跟住第二個咧，我哋亦都係一樣嚇，將佢咁樣去打一個圈。咁如是者咧就做晒5個啦，都係呢一個方法嘅，係啦。
都係呢個方法嘅。咁實個竅門冇乜㗎，最緊要就係唔好夾硬扯佢。如果你覺得有一邊咧係個橡筋好緊，一邊好鬆嘅話咧，你盡量將鬆嗰邊嘅橡筋去翻緊嗰邊嘅橡筋，令到佢嘅即係個鬆緊度咧係好平均咧，咁你做出嚟嘅花仔咧都會靚啲嘅。係啦，咁跟住我哋就做埋最後一個啦，用同一個方法啦，就係將嗰個橡筋咧就向翻呢個方向咧，咁樣去屈入去，咁樣咧就做呢一個形狀出嚟㗎啦。咁做好咗之後咧，你亦都去觀察下啦，睇下佢每一邊個邊咧會唔會都係有啲折位。如果有嘅話，你而家係時候咧揾個鈎咧，就去將佢咁樣掹翻去嘅話咧，中間就會變咗平㗎啦。咁你亦都係啦，5個都係咁樣做咧，咁你個花出落嚟唔應該會好醜樣嘅啫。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黃色嘅橡筋咧，就將佢擺大概一半嘅位置先啦。咁因為跟住我哋就要將兩條嘅紅色橡筋咧，就放上去佢嘅面上面嘅。咁所以你就可以將佢擺落少少嚇，即係大概中間偏落少少嘅位置啦。咁跟住將呢兩條橡筋我哋都係咁樣箍咗上去先。箍咗上去之後咧，你亦都係啦，揾一個鈎啦，令到佢兩條唔好搭住先啦。首先，亦都唔好俾佢扭。咁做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個最底嘅黃色咧，我哋就將佢箍上面啦，好似我哋普通做魚尾咁樣喺外面嗰度一勾箍佢上去頂啦。係啦，再做多次呢度嚇，係啦，咁樣喺個底嗰度咧一勾啦，就箍咗上去頂嗰度嘅，冇錯啦。咁我哋5個咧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咗落去先。係啦，就係咁樣，5個都擺晒上去先。咁而家你見到個形狀應該會係咁樣樣嘅。咁其實你應該要點咧？就係要再將佢兩邊最底嗰個黃色，即係間得最開個咧，掹翻佢埋啲。係啦，好似我咁樣，令到佢咧，你將佢掹埋咗嘅時候，你就會見到其實咧係一粒星形嚟嘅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見到係一個星形㗎啦，見唔見到？係啦，咁你亦都係即係如果可以嘅話，盡量將佢掹一掹啦，但係唔好太大力，因為如果係太大力嘅話咧，可能會整到紅色嗰條橡筋咧會好緊㗎。咁如果你見到有折啊或者有扭嘅情況，你亦都係將佢柔順翻開就冇問題㗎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咧就要將嗰個紅色嘅橡筋咧就要掹去大概一半向上多少少，因為而家我哋要擺多一條紅色嘅橡筋咧喺呢兩條橡筋嘅底嗰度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變咗你又唔需要將佢推得太落嘅。咁我哋就咁將呢個擺咗上去之後咧，咁你睇下有冇即係唔 OK 嘅扭啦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就可以跟住我做啦。嗱，首先我哋喺中間第一同埋第二條嗰個中間插去，然後我哋咧就勾最底條上嚟先，跟住然後咧就喺你第二條嘅橡筋咧，你就要將佢帶咗過去。係啦，睇一次，係啦，將第二條嘅橡筋帶過去之後咧，你將勾嗰條咧掹翻好佢，然後擺翻喺第一條嗰度。OK，係啦，嗱，再睇唔明嘅再做多次啊！嗱，而家第二條插入去，然後咧就將底嗰條啦，嗱，見到啦，第二條啦，插入去嚇，跟住然後咧就將底嗰條勾上嚟先，然後咧就。佢今次冇跟到上去啦，咁所以咧你就要揾一個鈎針啦，就將你原本咧最即係中間嗰條咧，就將佢穿咗過去先，係啦，將佢擺過去先，跟住然後就將你面嗰條咧就搭翻喺第一個位置嗰度，即係頭先喺底嘅，而家就變咗最面啦。咁而家嗱，再睇多次下，喺第一條同埋第二條嘅中間插入去，咁樣插入去，然後將底嗰條第三條勾上嚟。咁你第二條咧，而家咧就啱啱搭住咗啦。咁你就將第二條嗰度咧，就將佢勾翻出嚟，係啦，將佢勾翻出嚟，然後放咗過去先。就將你頭先第三嗰條咧，就掹翻好，擺翻喺第一個位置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邊都係一樣啦，就將針砌入中間同埋第二條嗰度啦，即係 sorry 第一同第二條啦，就將最底嗰條咧就係勾上嚟嘅，係啦，將佢咁樣勾咗上嚟。咁今次咧，佢就連中間嗰條都帶埋過去，咁就變咗你唔需要用第二個勾啦。咁最緊要就係你帶好之後，就將嗰一條第三嗰條擺翻喺面就 OK 噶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一樣咁樣做法嘅啫。咁如果你睇唔明嘅話，你可以 repeat 又 repeat 咁睇嘅，咁就睇到你覺得 OK 為止啦。但其實應該都唔太難嘅。咁係啦，咁呢度咧揾翻個勾針啦，就將頭先第二條嗰度掹過去，然後就再將
原本嗰個擺翻上去，記得擺喺面喎。係啦，咁做好咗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咧呢一個特別大嘅，咁而其他嗰啲都係相對比較細。咁你而家要做啲咩咧？就係咧將支鈎啦插入去，將佢依個 U 位咧呢度咧掹翻去，咁你見到呢度就會緊咗啲噶啦。咁你亦都係啦，將個其餘4個咧咁樣掹一掹。咁你咁樣做法咧，係令到你第時咧嗰個花瓣出到嚟咧，係會更加咧平均㗎。咁所以變咗呢一步咧都幾緊要。咁你會見到而家咧，你就會見到有一個星形同埋一個五角形㗎啦。咁你見到OK 之後，你就可以將底嗰個就好似魚尾咁啦，放上去。係啦，咁5個都係咁樣放咧就得㗎啦。呢一個就最簡單嘅啦，咁只不過係將底嗰條啦就勾咗佢上去嗰個柱位嗰度去翻佢後邊嗰度，咁就已經 OK 啦。呢個特別曳啊，係啦，咁咧跟住做第3個啦，我哋第3個亦都係一樣啦，就將底嗰個咧就將佢咁樣掹上去啦，係啦，咁呢度亦都係啦，將底呢個啦就咁掹上去。咁呢一邊最後啦，係啦，將佢咁樣勾上去就 OK 啦。咁做好咗之後，你就要睇一睇翻啦，呢度呢個星形啦，平均啦。咁如果你中間嗰個 U 型嗰度咧，都係覺得佢唔太靚喎，都係有啲唔平均喎，咁你就可以將支鈎針伸落個 U 嗰度咧，就掹一掹翻佢出嚟嘅。咁亦都係一樣嚇，唔好太大力，因為而家你一條橡筋係箍咗好多嘢上面嘅，咁就小心啲啦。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拱落少少，就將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將個綠色咧擺上去面嗰度啦。咁擺上面嗰度亦都係揾個鈎啦，將佢游一游順翻先，令到佢全部平均先，係啦。跟住然後就將底嗰個咧，就將佢勾上面。咁5個都係咁勾嘅，又係一樣。咁就普通魚尾咁嘅做法啦，都係就咁將嗰個紅色咧就擺上去嗰個綠色嗰度，咁就其實都已經差不多完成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將佢勾埋最後一條上去 ，OK 晒啦噃。係啦，將佢壓落少少先，然後我哋就將右手面啦，就將呢一個啦，就將佢擺去最頂嘅位置。然後我哋亦都係咧將右下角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係將佢覆上去。係啦，將佢咁樣覆上去。咁亦都係將側邊嘅咧，都係咁樣覆上去。係啦。咁跟住，然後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將最後呢一個咧，將佢覆埋上去，係 OK 啦噃。咁你見到有5條橡筋喺晒度噶啦。咁跟住，然後我將支針插咗落去先啦，跟住再揾翻條綠色嘅橡筋，然後我哋將佢穿咗過去先。咁穿咗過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打個裂啦。咁打咗個裂之後咧，其實就大功告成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可以咧，將個鈎針穿落去，然後將佢掹出嚟㗎啦。掹咗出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喺個鈎針上邊咧，就將佢嘅形狀咧撳翻圓少少先，因為而家可能會歪歪斜斜啊咁樣嘅。跟住然後你就可以再掹佢出嚟，咁當然亦都可以掹出嚟先整啦。咁你跟住咧會見到咧有5塊咧係特別闊大、特別鬆嘅，咁嗰個其實就係你嘅花瓣嚟㗎啦。咁有5塊嘅，記住係5塊嚇。咁你見到特別鬆嗰個，咁5塊就係嚟㗎啦。咁你而家咧就將佢掹翻出嚟啦。係啦，將佢特別鬆嘅，你一睇就睇得到噶啦，所以應該一定唔會認錯噶啦。咁你咧就將佢掹翻出嚟先，係啦，咁樣啦。咁其實你見到我咧好輕易咁樣咧，就求其咁掹已經好 even 噶啦，即係好平均噶啦。咁係啦，而家你就再做多7至8粒啦。做聖誕圈咧，就要首先將個編織器咧咁樣 set 嘅，將下邊嗰個咧就尖嘴向右啦。左手邊嗰個，上邊嗰個就向左手邊咁樣去嘅，咁又係中間要掹開佢啦。咁好啦，咁首先我哋要點樣做咧？我哋首先咧就要將一條嘅綠色橡筋咧就打個圈先，係啦，好似咁樣打咗個圈。咁跟住然後我哋就將第2條咧就揾喺個鈎針嗰度就即係穿過佢，用將呢一條橡筋咁樣將佢穿過咗佢先，跟住然後就將佢擺翻上個編織器度。咁擺喺邊個位咧？我哋就可以將佢咧擺喺中間嘅是但一個位嗰度就 O K 㗎啦。咁就係將佢咁樣擺過咗佢落去先。係啦，咁樣將佢擺落去先。
咁跟住，然後咧，我哋將個支針插咗落去先啦。跟住咧，然後就亦都掹一條嘅綠色嘅橡筋啦，就將佢對角咁樣咧，就放翻好佢。咁亦都係同做聖誕樹一樣啦。因為如果你咁樣擺上去嘅話咧，就會比較平均啲嘅，咁就唔會咧嗰個中間嗰個 cap band 咧就會即係一邊緊一邊鬆咁樣咯。咁我哋一共要擺6條啦，咁而家我哋擺第3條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將佢掹翻上去啦，就擺好咗，擺齊咗中間4個角落先。咁而家就將佢擺埋喺我哋嘅左上角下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將佢穿咗過去左上角啦。跟住就到右下角啦。咁我哋亦都係將一條橡筋穿咗過去之後咧，就放埋喺右下角嘅呢一個位置，係啦，擺好佢。咁第5條同埋第6條咧，我哋就唔係平排嘅，我哋要將個位打斜嘅。嗱，我哋首先將佢擺喺右上角先嚇，我哋將佢擺喺最右嘅右上角嘅位置，係啦，就擺喺依度。咁我哋第6條咧就唔係擺右下角咯喎，我哋就擺喺左下角，係啦，我哋擺呢個位置嗰度，係啦，將佢咁樣擺過去。咁我哋今次做完之後咧，會點咧？會係一個斜斜地嘅一個平行四邊形咁樣就啱㗎啦。咁跟住我哋可以開始圍㗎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喺左下角嗰度放一條橡筋去隔離啦，跟住然後咧亦都係將第1條嘅橡筋擺過去，好似我哋普通擺橡筋咁嘅啫。咁我哋就圍住呢個圈咧，就去擺翻好6條橡筋，咁擺好佢，咁你就會跟住見到上下2層嘅橡筋好清楚㗎啦。係啦，嗱，你見到咁樣啦，上下2層嘅，上層係2條橡筋，下層亦都係2條橡筋，每個柱位都有2條橡筋，咁樣咧就啱數啦。咁之後咧，其實就好似同我哋之前咁做法一樣嘅，都係咧將底嗰1層嘅橡筋，即係2條啦，就將佢咧跨過外面咁樣擺翻入去個柱位裏邊，係啦，好似我哋做魚尾咁樣嘅，就將外面咁樣即係放入去，咁就 OK 㗎啦。咁另外嗰邊亦都係一樣啦，你反轉佢先，係啦，就將呢一邊就擺上去啦，另外嗰邊即係個底嘅亦都係咁擺上去。咁其實一路我哋跟住呢一個步驟咧，一路會重複嘅。個唔同就係咧，我哋可能就係會將一啲嘅裝飾物咧，會喺每一層嗰度咧放翻上去嘅啫。每個樹幹其實我就會有唔同顏色配上去嘅，我會有朱古力色啦，同埋一個即係叫做焦糖色咧放上去，咁令到佢個層次亦都唔同咗嘅。咁咧嗱，第二層嘅第1條我就擺一個朱古力色先。第2個咧，我就將佢擺個裝飾物上去啦。擺咩裝飾冇所謂，你記住裝飾物一定要向入邊，向住中間嗰個位置就啱啦。因為等間你會反翻佢出嚟嘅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第3條你亦都可以擺焦糖色又得，朱古力色又得。其實跟住落去嘅配搭咧，其實都好任意、好隨意嘅啫。咁總之1層就1個裝飾物，咁就你記住呢個方法做就啱啦。放好咗之後咧，其實就係要將底嗰層咧放上去面㗎啦。咁其實都係一樣，即係個步驟都係一樣。總之每次擺完橡筋之後咧，都係將底嗰層咧擺翻上去個面嗰度，咁你箍翻上去，咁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第3層咧，我就會因為頭先係擺橡筋㗎嘛，咁今次我就會擺一個裝飾先。咁跟住今次隔離咧，我亦都會擺翻一個橡筋，我就會算數㗎啦。咁因為咁樣你個裝飾物先唔會堆到全部都係有一啲嘅卡乸嘅感覺，會好少少啦。咁都係一樣啦，擺呢一層咧，你中意擺咩顏色都得嘅。你中意擺晒全部綠色啦，或者你中意間色啦，都冇問題。咁只要係一啲深啡色，似翻一啲木，似翻一啲聖誕 feel 就 OK 嘅。其實呢個好隨意嘅啫。咁其實都係一樣啦，就將佢6個擺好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底嗰層擺上面㗎啦。哇，咁快勾完啦！咁好啦，而家又擺第3層咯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再擺多層上面嘅時候咧，我咧就唔會就咁即係再擺裝飾啦，我就會呢一層淨橡筋，但係顏色都可能會唔同嘅。但係點解我會咁樣咧？係因為如果你層層都擺嘅話，可能咧會太密㗎，咁會出唔到。咁我就會有一行留白俾佢，等佢啲裝飾品咧出嚟多啲嘅。咁但係你話我唔中意，我中意全部都裝飾嘅，好密嘅，咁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你
睇下咧，而家我一路擺裝飾，我淨係擺喺對住自己前面嗰三條柱位嘅啫，即係嗰兩條嘅橡筋嘅啫。另外嗰邊我係完全唔擺嘅。點解會咁咧？係因為做聖誕圈咧係有底面之分㗎。咁如果你咧成個都擺嘅話咧，咁你貼住嗰邊其實你嘥咗啲裝飾啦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就淨係會擺喺向住自己咧嗰三條柱嗰兩條橡筋我先會擺嘅啫。好啦，咁話咁快搞掂完咧，我哋又擺第二層咯喎。咁跟住而家我今次就會擺個花落去噶啦。咁跟住然後亦都係啦，其他嘅就全部擺橡筋。咁其實呢一個方法咧，你 keep 住做。就做大概38到40層度咧，咁就可以夠做一個聖誕圈噶啦。咁其實跟住落去咧，我都唔想你哋嘥時間嚟睇我做噶啦。咁其實你哋都係一路中意擺啲咩裝飾上去就擺啦。咁都係一樣，擺好咗一層之後，就將底嗰個咧就放上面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 keep 住咁樣做38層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大概做咗有10層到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已經其實會突得出嚟噶啦。咁而家我要做啲咩咧？就係要將佢突翻上去先，即係將佢頂翻去轉頭。咁點解咁樣咧？因為咧，當你等間嗰個聖誕圈佢越做越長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越難掹噶啦。咁所以而家你一路做落去，我哋就將佢扯翻轉頭嘅話咧，咁你等間咧掹嘅時候亦都會易啲嘅。係啦，咁你而家咧就將佢咧掹翻轉頭先，咁樣咧。你見到啦，而家所有嗰啲裝飾咧，嗱，你見到咧都係喺一邊㗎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我已經做咗差唔多一半咁多噶啦。咁呢度差唔多有大概20層度啦。咁咧就你見到啦，而家其實你見到好多嗰啲裝飾咧出晒嚟噶啦。咁嗰啲珠珠啊、花啊同埋嗰啲草咧，你其實見到係色彩好繽紛，係好有聖誕 feel 嘅。咁你差唔多做多一 double 啦，即係大概38到40層，其實你就做咗個圈圈出嚟噶啦。咁而家就差唔多一半度啦。咁所以係啊 ，keep 住做落去啦，跟呢個方法，記得係將下層嗰個擺上去面，然後裝飾物淨係擺對住自己嗰2層就得噶啦。嗨，話咁快，我已經做好咗38層啦。嗱，而家你可以咁樣圈翻佢埋去，你見到啦，其實係即係都幾大嘅。其實呢一個圈圈度，咁都顏色好靚，係咪？咁你就中間如果好似我咁會即係加啲嘅焦糖同埋可可色落去咧，就會變得咁噶啦。咁我哋其實而家就可以開始收尾噶咯喎。咁收尾呢度咧有少少複雜嘅，咁你就可以要留心啲睇咯噃。好啦，我哋做呢個收尾，我哋就揾個右上角出嚟啦。右上角邊個右上角咧？就係你嗰個飾物對住自己，然後你嘅右上角分翻開上下2層，喺個中間嗰度咧插支針入去，將底嗰條勾上嚟，放喺右下角呢個位置擺過去，係啦。然後我哋將支針咧就插入去右下角嗰個窿窿嗰度。將底嗰2條橡筋抽起，然後我哋就織上去前邊嗰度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織呢個手鏈咁樣，就將佢擺上前邊嗰度。跟住，然後我哋亦都係將插支針入去，然後我哋就將底嗰條勾上嚟，就擺喺前邊啦。亦都係呢度一樣啦，將佢底個抽上嚟啦，然後就將底嗰條咧就勾上左上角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跟住呢一邊亦都係一樣啊，插支針入去，將底嗰2條勾上嚟。係啦，咁樣擺去前邊嗰度，然後呢一邊亦都係將底嗰度勾上嚟，然後咧就擺翻好佢係前邊嗰個位置嗰度，係啦，呢一個位置嗰度。咁最後就係將呢一條嘅橡筋咧就擺翻去呢個右上角嘅位置啦。咁你跟住就會見到咧，每一個柱位都有2條橡筋噶啦。OK，咁只不過而家已經織好咗連埋咗，咁佢就唔會散啦。好啦，到最後呢一個位置嘅嗰度咧，我哋就會用一條嘅橡筋，就將佢穿上去，然後打個結，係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你就可以放心咁掹出嚟啦，佢唔會散噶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咧，將佢每一個掹翻佢出嚟先，係咁跟住其實就可以掹出嚟噶啦。好啦。咁你其實咧，我哋跟住要做就係將前後2度咧就連埋佢啦。咁你可以咧將頭嗰邊咧就掹好佢先，你見到好清楚有一個心啦。咁另外我哋就係將呢一邊連過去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將會係我哋嘅針線嚟嘅，呢一條最後呢一條嘅橡筋。咁我哋首先要喺呢一邊咧就做好咗個樣先。嗱，而家呢一度咧會有個缺口㗎。
咁我哋咧就要將個缺口埋翻好先，我哋先可以開始去織嘅。咁要埋呢個尾咧，咁就你見到呢度有個缺口啦，係咪？咁其實你知啦，每一個頭先我哋收尾嘅時候，佢每一個條柱都有兩條橡筋嘅，係咪？嚇，你見到有兩條橡筋嘅。咁你其實第一條同埋第六嗰個咧，即係啱啱缺口嗰度咧，佢中間有個比較大嘅窿。我哋就喺第六嗰度就將嗰兩條橡筋咧就抽起佢。然後我哋就將呢一個收尾嘅橡筋咧，我哋將佢穿咗過去先，係啦，好似我咁樣將佢穿咗過去先，係啦，咁就變咗呢一個六角形就會埋得好少少啦，咁你唔會有個窿喺中間啦，咁你會好清楚見到咧，每兩條橡筋咁為之一 pair 嘅。好啦，咁做好咗之後，其實就係將頭尾駁埋佢嘅啫。咁我哋就係用翻咧頭先咧凸咗出嚟嗰條綠色咧去駁埋佢一齊嘅啫。好，駁埋咧，首先你要將兩邊咧調翻轉先，頭就喺你嘅右手面，嗰個有線仔嗰個咧就喺你嘅左手邊嚇。咁因為我哋要等間將左手邊呢個線仔穿過右手邊嘅，OK。咁嗱，首先我哋拎起兩條橡筋，然後我哋就將呢個線仔咧一穿就穿咗個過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佢首先就已經定咗位先啦。好啦，定咗位之後咧，咁跟住然後我哋可以做第二個咯喎。嗱，你首先揾個手指，係啦，穿翻呢條線仔先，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呢個線仔，即係頭嘅隔離嗰兩條咧，就同對面嘅兩條咧，就穿埋一齊，即係四條橡筋喺晒你個勾度，然後將呢一個橡筋嘅線尾咧，就將佢咁樣穿咗過去，係啦，就係咁樣，咁我就將佢連埋咗一齊噶啦。跟住個手勢亦都係一樣，將佢呢個線仔揾隻手指，我哋將佢頂住佢先，係啦咁樣。跟住你將支鈎針咧，就攞起隔離嗰兩條橡筋，跟住然後亦都係穿翻對面嘅兩條橡筋，係啦。咁你跟住然後就揾呢一個嘅線尾啦，就係將佢咁樣一穿而過，係啦。咁你小心喎，呢條線。個線嗰度咧，佢可能會咧一邊好緊，一邊好鬆嘅，咁你千祈唔好夾硬啊！如果你一路夾硬拉嘅話，佢會斷嘅，咁斷咗你就好麻煩噶啦。咁所以變咗你咧要小心啲咁樣將佢掹翻出嚟，就唔好夾硬扯佢。如果唔係一扯佢就斷噶啦。咁其實一路咧你都係跟翻呢個方法啦，就直至到咧你做到咧6個咧都俾一個線仔咧穿過咧，咁就 OK 啦。係啦㗎啦，咁你而家一路咁樣做落去先。咁你做到咧最後嘅時候咧，佢將6個都穿起晒咧，咁就 OK 啦。係啦，咁跟住然後咧，到差不多最後啦，我哋就將佢呢個係第5個嚟嘅，咁我哋就將佢咧兩條橡筋亦都係一樣啦，咁樣將佢穿過去。咁你記住每一次呢個步驟咧，都係要有4條橡筋喺你嘅勾嗰度嘅，咁跟住然後你先穿得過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做第6個最後啦。咁第6個最後咧，咁你見到啦，就係喺最後呢一度係啦，咁同埋過去對面嘅4個啦，咁都係咁樣穿嘅啫。咁一穿咗佢過去之後咧，咁就唔應該會再有窿噶啦，因為你應該將兩邊頭尾咧都已經連起晒一齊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你而家成個圈圈咧都會好密實噶啦。咁其實呢個線尾咧，你只需要咧將佢揾個勾針咧，將佢向入啦，撩一撩啦，又或者其實你掹鬆佢咧，其實個線尾已經自己唔見咗噶啦，因為佢其實已經翹咗6個咧，其實佢個彈性已經冇晒，其實佢已經係要自己縮翻入去噶啦，咁所以變咗呢個咧收尾其實係好容易嘅啫，你唔需要特別收。如果但係佢真係特別太長嘅話咧，你就將佢咧塞翻起佢原本嘅中間就 OK 啦。咁跟住然後你就將佢咁樣掹翻好佢。令到咧個裝飾物咧係向頂嘅，咁起晒一邊咧就為之 OK 㗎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我今日介紹嘅聖誕圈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亦都祝大家聖誕節快樂，Merry Christmas。好啦，拜拜。